今日咧，譚師傅同大家整一個港式嘅炸醬麵，係廣州嘅港。有咩唔同啊？同北京嘅炸醬麵咧唔同，因為佢要用麵醬等等嘅，我哋冇。用香港嘅港式炸醬麵咧，佢係酸，即係酸酸地嘅，我哋又冇落。咁所以咧，港式廣州嘅港。咁咧就講講啲材料先嚇。好多人咧就用五花肉嘅，我哋今日用咧係伊比利亞嘅梅柳頭。嗱，佢本身佢肥瘦好均勻嘅，比五花肉更香。洋葱粒、蒜、薑、葱花，仲有辣椒圈，仲有少少料酒。嗱，咁炸醬肯定有醬啦。嗱，咁啊用咗一個黃豆醬，仲有嗱磨豉醬。其實咧北方咧就用個甜麵醬，咁我哋咧就用呢個代替。咁仲有少少辣嘅就攞個豆瓣醬落去，等佢香香地。咁咧我哋呢幾種醬料咧，我哋隨親都有噶啦。嗱，呢個黃豆醬咧，因為佢有啲粒粒狀啊，先嚟一嚟佢嚟爛佢先。當然咧，你話可以攞刀去剁都得嘅，等佢即係唔好成粒嘅啫。攞2斤嘅黃豆醬，因為和氏醬比較黑色黑啊。和氏醬咧落1斤好啦。嗱，2斤嘅黃豆醬，1斤嘅和氏醬。和氏醬唔好太多，因為太黑啊。你如果咁啊變咗煮嗰個醬咧會黑得滯。豆瓣醬咧，嗱，喜歡食辣嘅朋友咧可以落多少少嘅。咁啊呢個就為咗惹味啦。我哋唔食得辣咧，落半斤好啦，攪勻佢，燒燒咗鑊，熱鑊陰油。嗱，攞啲油燙燙個鑊先，收慢個火嘅。攞我哋嘅薑米、蒜蓉。爆香佢，料頭嘅作用其實就係增香去腥嘅啫，爆咁上下啦，夠香味啦，落埋啲洋葱，打爆佢好。嗱，拎翻呢個，落少少油先，咁啊唔使太多油嘅，因為個豬肉咧肥瘦均勻啊，咁所以咧佢本身會出豬肉油噶啦。煎得爆香啲豬肉佢，因為呢個伊比利亞豬肉咧，佢個口感好咧，大粒少少咧，食落嘅時候咧有個口感喺度啊！即係當年啊，曾經去北京嘅時候咧，響大董食過一個炸醬麵咧，嗰粒豬肉真係咁大粒嘅，但係佢真係非常之靚。嗱，依家咧嗱，你大家睇到嘅呢個鑊咧啲油啊出咗嚟㗎啦，咁啊灒啲酒落去，灒酒都為咗去增香劈聲嘅啫。好，咁啊落翻碗料頭落去。嗱，呢個醬咧，呢個時候收慢少少火先，唔好俾佢黐底啊！一落醬咧好容易黐底嘅，收慢個火嘅一定要。咁啊落晒啲醬落去。嗱，落醬之後咧，千祈咧唔好咁快即刻就落水喎，醬係要鏟過先香嘅喎。好多人咧又話一倒醬落，驚佢黐底咧，就會習慣性落啲水落去啊嘛。個醬已經鏟香咗㗎啦嘛。咁咧呢個時候咧，等佢啲肉咧頭先爆晒啲油出嚟之後咧，而家索翻啲油嗰啲醬入去咁啊，輕輕勾個芡咁就得㗎啦。完味嘅時候咧，生抽增加個豉香味。完味嘅時候輕輕收火啦，唔使咁慢啦。少少蠔油，調味嘅啫，蠔油又唔使太多嘅。加翻啲糖，廣東人咧都係中意落多少少糖㗎啦。如果顏色覺得淺嘅，可以加啲老抽嘅。因為其實咧辣椒咧，其實我哋煮咗一鑊之後咧，唔係一次食晒㗎嘛，係每次翻煮嘅時候先加都得。咁今日我哋食晒佢唔怕啦。照落晒。嗱，平時大家咧就根據呢個醬嘅個份量去落辣椒咧，每次落，因為辣椒落咗落個醬入邊咧，如果你再儲存咧，個辣椒會出水嘅。落開少少北味油先啦，等我。嗱，炸醬就 O K 啦。其實豬肉粒大粒啲咧就滿足啲嘅啫，其實冇所謂嘅。咁你話細粒啲，我真係就要醬唔要肉㗎，咁啊變咗。嗱，今次咧呢個醬咧佢夠結咧就唔使落生粉。如果稀咧，即係落水太多嗰啲咧，咁就稍微加少少生粉水落。嗱，炸醬麵咧，好多人咧中意誒撈住撈勻先食嘅。喂，唔好意思，我食晒佢，唔俾你食。炸醬嘅方咧，我喺評論區寫出嚟，大家學識咗記得整俾屋企人食啊！即係呢啲屬於花絮啊！乜真係唔係啊？你老實啊，食麵係咁噶，即係自己對口先至介紹俾人食噶嘛，梗係。